歡迎大家收睇耀才財經台，嚟到開市錦囊嘅環節啦。新嘅嘉賓咧就嚟自我哋耀才證券研究部嘅高級分析員阮志喜先生嘅 ，Harry 你好。你好啊 ，Anita。好啊，咁啊先睇下就係港股今日個開市表現先啦。恆生指數咧今日就低開67點啦，而家最新咧就跌緊99點嘅，最近係21542點。而國企指數咧今日就係低開63點，最新跌緊78點啦，最近咧係10503點。成交方面暫時有17億嘅。咁啊都同大家跟進埋咧就係琴日美股收市個表現啦。飓風就侵襲美國嘅東岸啦，咁啊紐約交易所咧就停止咗兩日啊，琴日先至復市嘅。咁啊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咧最終咧就係跌咗10點嘅啫，做咧係13096點。標準普爾500指數咧就升唔夠1點嘅，收報咧係1412點。而納指方面咧就跌咗10點嘅，收報咧係2977點嘅。咁啊轉睇埋咧就係歐洲股市啊，咁啊普遍嚟講都下跌嘅。咁啊倫敦富時100指數跌咗67點，收報咧95782點噶，而法蘭克福 DAX 指數咧就跌咗23點，收報7260點噶，而巴黎 CAC 指數咧就跌咗30點，收報咧3429點噶。咁啊，同阿Harry 先講下美股嗰個走勢啦。咁我覺得琴日就其實風暴即係之後嘅復市啦。咁啊其實好多問題都出現咗噶。咁啊啲人就翻唔到工啦。咁啊即係啲電信嘅接收即係佢哋手機都係有問題啦。咁啊直情有啲交易員咧就要直情出到去大堂外邊咧先聽到電話，咁啊，所以就我諗交投都應該係淡薄啲嘅。你見到即係美股都冇乜太大嘅變動啊，最終即係輕微跌咗10點嘅啫。咁啊，同阿 Harry 先傾下美股個走勢啦。咁啊，其實嚟緊都唔少嘅美國業巨型企業都公布業績即公布業績啦。其實見到佢哋個業績都唔差噶。咁啊，嚟緊第四季，我相信基金經理都應該買翻多啲貨啊，會唔會咧？係啦，咁我哋睇到啦，美股嗰方面咧，其實隔晚咧都有幾多嘅消息出咗嚟嘅。咁如果講翻個交投量嗰方面咧，有62億股啦。咁呢方面咧，其實同翻咧普通嘅一個交易日嗰個本身嗰個嘅即交易量嚟講咧，其實又唔係太大分別。咁主要咧在於係有兩個因素係睇翻嘅。咁樣見到咧，其實三個交易日裏邊嘅所有嘅一啲相關嘅交易咧係壓埋喺一日裏邊去進行嘅話咧，咁亦都刺激翻個交投量啦。咁再加上係一個咧月結咧，同埋一啲互惠基金嘅連結咧，亦都令到呢個交投量刺激。咁但係咧反之而言咧，見到咧即係本身個系統咧仍然係出咗唔少嘅問題，咁導致部分交易咧係未能夠完成嘅。咁呢方面咧亦都影響到呢個交易咧反而係一個普通嘅水平啦。咁以睇翻本身個指數嘅表現嚟講咧，其實見到咧唔同嘅一個企業，特別講緊譬如話 Visa 又或者係之前呢兩日咧。即係風暴期間發布嘅一啲汽車股嘅一個即係本身個季績做得幾好咧，咁啊刺激到個股價表現嘅。咁但係啦，當然颶風過後咧，都會有相關嘅股份咧有啲升跌嘅情況。咁見到一啲咧保險嘅股份咧，亦都係有一個即係都有幾明顯嘅下跌。咁反之而言咧，即係譬如話一啲重建或者建築嘅一啲相關嘅一啲股份，譬如講緊 Home Depot 啊呢啲嘅一啲即係加勒寶嘅一啲股份咧，亦都會因為有一個災後重建嘅概念，亦都有個急升嘅情況。咁呢方面咧，導致咧即係三大指數啦，亦都會有一個即係漲跌不一嘅一個格局啦。我哋見到咧，道指嗰方面咧，亦都係一個微跌嘅狀態。咁投資者可以留意翻啦，美股嘅表現咧，主要咧都會真係睇翻啦，禮拜五公布嘅一個就業數字，亦都一個市場嘅焦點。嚟緊究竟本身嗰個講緊係無論講緊係下個禮拜二嘅一個大選嘅選情又好，又或者係嚟緊美股嘅表現咧，都好睇翻呢個嘅經濟數據嘅表現嘅。冇錯啊，咁啊即係琴日都公布咗就係。美國嘅芝加哥 ISM 10月份嘅指數啊，咁啊微升咗0.2啦，去到49.9嘅，咁啊差過市場預期嘅51點啊，咁啊反映到中西部製造業個經濟咧，連續兩個月咧處於50呢一個分界線嘅水平底下，咁啊都顯示都係即係收縮緊啦，咁啊其實都抑壓大市個表現㗎啦，咁啊呢一個數據你又點解讀咧？兩個月㗎咯喎，係啦，咁我哋見到咧，其實反而真係見到一個芝加哥嘅採購人經理人指數咧，其實呢個反映中西部嘅製造業嘅本身的一個調查嗰方面咧，其實仍然係處於呢個50嘅一個盛衰分界線以下嘅。咁呢方面咧，亦都投資者留意翻咧，其實本身嗰個製造業，特別喺中西部嗰方面咧，亦都係佔一個相當大嘅比重啦。特別喺美國嗰方面，咁呢方面咧，其實我都會覺得啦，嚟緊咧即係相關嘅政策，譬如講緊係一啲貨幣嘅刺激政策咧，其實都幾難去咧直接去刺激翻本身個製造業嘅一個需求啊，又或者
活嘅經濟活動嗰方面嘅。咁以睇翻咧本身嗰個製造業嚟講咧，其實對於成個美國經濟，你話影響係咪真係咁大咧？咁樣其實主要影響經濟嗰個表現嚟講咧，喺美國嗰方面咧就內在於呢個消費嘅項目。咁我覺得咧唔會話太過擔心咧，因為製造業咧持續有個收縮，而令到咧即係拖垮咗美國嘅經濟，亦都會令到企業嘅一個盈利收縮。咁頭先咧都回應翻咧，即係先前係Linda所問嘅問題，究竟基金會唔會話喺第四季咧繼續會有一個買貨嘅表現咧？咁現階段嚟講咧，美股咧即係講緊道指嗰方面咧，仍然都係一個13,000嘅位置。咁我覺得基金咧就算買貨都好，都會較為保守少少嘅。咁雖然話咧，即係為有一個連結嘅因素，亦都令到咧基金需要去可能係要追翻本身個表現啦。咁但係咧現階段嚟講咧，見到個市場咧面對住一個財政懸崖嘅呢個問題咧，咁我覺得咧個本身嗰個買盤啦，或者係本身嗰個嘅投資意欲咧，仍然會係較為保守。咁我相信咧美股嚟緊咧都係一個反覆上落嘅格局嘅。好啊，咁啊，始終今次咧就颶風Sandy 啦、桑迪咧，咁啊吹走咗咧就係195億嘅美元啦，即係嘅港元啦，即係大概250億嘅美元啦。咁啊累及咧第四季個經濟增長咧都放緩至到介乎1% 至1.5% 啦。咁啊已經係低過原先估計嘅增長1.6% 噶啦。咁啊希望今次嘅風災即係對美股嘅影響，希望即係可以越嚟越少啦嚇。冇錯。好，咁我哋都順便跟進埋咧就係啲油金啦，琴日個收市表現係點樣啦？兩日期油方面咧就升咗56美仙啊，收報咧係86.24美元一桶噶。倫敦布蘭特期油咧就收報108.7美元啊，跌咗咧係38美仙噶。睇埋金價嘅表現啦。兩日期金方面就升了7美元，收報是1,719.1美元的。咁啊，先講下啲油啦。咁啊，其實啲油的需求近期嚟講，你覺得即係係咪熾熱翻咧？咁啊，如果你話即係有啲颶風啊，有啲咩天災人禍啊，咁通常油價都會升翻少少嘅，會唔會咧？冇錯啊，係啊，之後嘅一個表現嚟講咧，我相信咧，即係譬如講緊紐約期金去到86蚊呢啲位置一桶嘅話咧，都係一個比較低少少嘅水平。咁現階段嚟講咧，颶風過後咧，對於一啲原油嘅需求咧，係會有一個短暫嘅一個刺激嘅。咁睇翻本身嗰個經濟表現咧，其實你都會見到啦，唔同嘅經濟數據，特別係喺房地產嘅數據嗰方面咧，亦都反映到咧美國個經濟咧係慢慢地改善嘅。咁除咗話製造業之外咧，我哋見到個消費指數嗰方面咧，其實亦都有一個持續創新高嘅表現。咁呢方面咧，我都會覺得咧，即係如非即係禮拜五嗰個嘅非農業新增職位嘅數據或者失業率咧，有個非常驚嚇嘅一個數字啦，咁我相信咧，即係佢本身嗰個油價嗰個表現咧，大有機會咧係上翻90美金以上嘅水平。咁呢方面咧就會見到啦，其實咧布蘭特期油啦同埋紐約期油咧嗰個差價咧，亦都會係慢慢地收窄。咁在於咧，我睇好美國本身個經濟表現咧喺嚟緊呢一季會做翻好。反之而言咧，歐洲咧仍然會有個收縮嘅狀態。咁呢方面咧，投資者都可以留意翻。好啊，咁啊都要提一提金價喎。琴日紐約期金咧一升升成7蚊美元咁多啊，咁啊收報咧。啱啱提過都升成收報1,719.1美元啦，咁啊升幅0.4%啊。其實總結翻成個十月咧，金價咧係累跌咗咧成3% 噶，咁已經係結束咗連續4個月嘅升勢啊。咁啊仲諗住即係繼續有得升啦，點知都係越跌喎今個月。係啦，我哋見到咧，即係 QE3 推出咗之後咧，其實好多投資者咧都 expect 本身嗰個金價咧有個反覆上升嘅狀態嘅。咁呢方面咧，其實你會見到咧，即係冇預期中嘅升得咁多，咁亦都反而有喺十月裏邊咧有個下跌嘅狀態，咁我都會覺得咧，即係其實本身嗰個金價嚟講咧，就好睇翻1,700美金水平呢、這個一安士嘅水平咧，究竟會唔會守得住？咁技術上咧，如果跌穿呢個水平嘅話咧，本身嗰個升勢啊，或者反覆向上嘅勢頭咧，亦都會係破咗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嘅睇法嚟講咧，即係本身咧，即係當 QE3 推出嘅時候，無論講緊咧，即係美股個表現咧，其實有個反覆嘅狀態，本身資金咧其實仍然會揾緊一啲即係唔同嘅渠道去流入，係唔同嘅商品嘅當中，其中一個黃金嘅一個價格嘅表現咧，我相信嚟緊咧都會仍然有一個上升嘅狀態。咁只不過咧，對比起 QE1 或者 QE2 嚟講咧，個升勢咧就唔會咁急嘅啦。好啊，唔該曬 Harry 啊。咁我哋休息一陣先啦，轉頭翻嚟咧係繼續我哋嘅節目啊。咁啊，睇翻內地方面咧，公布咗十月份嘅官方製造業 PMI 即係個指數啦。咁啊重上咧去翻50樓上嘅水平啊。咁啊係由9月份嘅49.8咧升到去50.2啊，但係都係略低過市場預期。
期嘅50.3，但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跡象啦，起碼上翻去50樓上先啦。冇錯。好啊，咁啊轉頭翻嚟再同阿 Harry 傾下呢個數據嘅表現啦。咁啊睇緊恆生指數咧，最新就跌緊119點，做緊咧係21,522點嘅，而國企指數咧就跌緊87點，做緊10,494點，而上證方面最新升緊5點嘅，做緊係2,074點，而滬深300指數升緊7點，做緊2,262點嘅。休息陣，轉頭翻嚟再傾啦。